Hello，又係今日素菜，我係 Lia。今日元旦1月1號，咁啊做個素菜咧就係比較係有意頭啲嘅，咁咧就係叫做糖不甩啦，即係乜嘢都話不甩，咁啊就咩都咁，所以咧就好好食噶啦。咁而家睇下啲糖不甩嘅材料咧，咁啊都幾多啊？今次拍呢個視頻咧就有幾個部分一齊做嘅，呢啲係基本嘅動作嚟嘅啫。不過咧唔做出嚟咧就永遠都唔知點做嘅喎。咁啊，首先嚟講咧，我自製糖不甩咧有椰子啦。咁呢個椰子咧就係從新鮮買翻嚟嘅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會將嗰個椰子咧，就係咁樣去用呢個椰蓉出嚟。嗱，呢椰蓉咧陣間就做糖不甩撈啲糖啊，同埋啲花生啊咁噶啦。好，咁而家呢度咧我就揾人嚟幫我做緊呢樣嘢。咁啊咁咧就除咗椰子咧，咁啊就有花生嘅喎。咁呢個花生咧就係新鮮花生嚟嘅，咁啊未炒嘅啦。咁呢個芝麻咧，我就炒咗佢啦，就唔使炒。咁啊，仲有啲糯米粉嘅，咁啊，仲有個石鐘啦。咁啊，陣間咧就仲有啲鹽啊，有啲鹽。咁呢度咧就有啲香蕉葉，咁啊要嚟做托底嘅。第二個部分啦，就係炒花生。咁啊，呢啲粗嘅海鹽，咁我要佢整熱咗佢咧，咁啊，將呢個花生咧就擺落去炒佢嘅。辣手啦。咁啊，辣手我就將呢個花生咧就倒落去啦。咁我呢啲花生咧就要揀過啦，有啲咧就出咗個苗出嚟咧就唔好要咯喎。咁啊，我哋揀啲花生落去。咁一定咧啲鹽咧要熱咗先好放落去。如果係一齊拎落去咧，就有排炒，炒到膊頭攰都未得嚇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將個火咧就較慢啲啦，唔好太猛火。咁啊，將佢較慢佢，好似一個烘爐咁焗佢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唔中意用呢啲古法去烤去炒咧，你可以用焗爐嘅，用焗爐咧去烤下佢咧，咁都一樣得嘅。不過咧，就如果用鹽炒咧，就好似係好食啲、香啲，好快脆啊！嗱，咁就得啦。嗱，咁啊炒下佢咧，已經差唔多啦，轉晒色啦。咁另外你睇到呢啲咧都已經出油啦。嗱，睇唔睇到花生有油啊？有油出就即係得噶啦。即係熱到佢啲油自己整翻熟自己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就閂咗火佢。閂火佢咧，我就要用一個篩。呢個篩咧，你睇下呢個篩咧，個窿大啲嘅。好，倒咗落嚟。倒落嚟之後咧，咁你就咁你咪攞翻啲花生啦。嗱，啲鹽咪喺呢度咯。係嘛？好啦，咁攞出嚟之後咧，咁佢攤到我而家唔得嘅喎，要攤到佢咧就係凍晒，然後嗰啲衣咧一搣咧佢就甩出嚟㗎啦。咁啊而家我等佢攤先。嗱，而家攤凍咗㗎啦。咁一攞咧，咁你咪睇到啲皮喺晒度啊？咁係呢個方法。咁啊陣間咧，咁你哋繼續攞啦嚇。咁我呢度咧我就開始開糯米咯喎。咁啊糯米咧就呢度咧就啱啱1斤嘅，即係600克。600克咁啊倒晒落嚟，放啲油，醬就得㗎啦。咁啊仲有啲鹽嘅，咁多唔使多嘅，少少。咁我就揾嗰個呢度1斤啦。咁我就要加嘅水分咧，大熱水咧就要400克啦。咁我而家咧就稱啦喎，400克。將呢個最大嘅熱水咧，就係撞落去，一路撞一路攪，一嚟猜。你哋過嚟猜啦，係啦，即係咁樣猜，係啦。呢個粉咧就啱啱好嘅，其實啦咁啊咁嚟過去。嗰度猜緊，好。咁我呢度咧就將呢個花生咧就擺落嚟，因為如果我用攪拌機咧，佢一打咧就會出油，出油咧佢就會黐住埋一齊。咁啊有啲啊粉得滯，有啲咧就又大粒嗰頭未打，咁所以咧我都係中意呢個中下。咁啊中下咧就較為好啲嘅。咁啊係啦，咁你哋過嗰邊中。
嘅，咁咪就咁不得啦。嗱，識手啦，好嗱，一攞啊！芝麻、花生碎、椰絲同埋呢一個糖喺晒度，係嗱咁啊。糖咧甜唔甜咧就由你哋自己教下，咁啊跟住呢啲花生咧，我哋倒埋落去，芝麻，咁因為呢一個咧就真係要好多芝麻嘅，好咁我就落埋呢啲嘅椰絲落，因為呢個咧係一個嚟嘅，咁我而家咧就攪先嚇，攪勻佢。咁啊呢度咧，我就落翻少少鹽落去，少少啦，試下先個味道如何？味道啱咧，就開始嚟咗喎。啱，而家啱啦嘛。牛不甩湯圓，嗱呢度嘅水咧就滾起啦，我將佢放落去，好，先。嗱，而家咧就已經半起啦，仲未起得透嘅喎，要起到佢完全個心嗰度咧都熟埋，咁啊就要等佢喺度浮多一陣間，好，得嘅咯喎。又好靚嘅啦，係啦，仲有啲糖添㗎，幾靚，幾啊！哇，好食喎，流口水咯！好啦，呢味啊搞掂，糖不甩，耶！咁啊，我哋今日有糖不甩啦，咁啊又有麻蓉湯圓啦。咁啊呢個咧就係馬蹄糕嚟嘅，咁呢個咧就釀辣椒同蓮藕啦，咁呢個又係釀蓮藕啦，咁啊呢個咧就粉糕嚟嘅，即係代表高咁啦嚇。咁啊呢個咧就係蘿蔔糕，又係高，咁啊呢度咧就有機菜嚟嘅呢啲，嗱有椰菜啦，有西蘭花啦，同埋啲生菜啊咁樣咯。咁而家咧就錄緊啦。應合所有今日素食啊嘛，所以咧就我咩都要去囊括啲資料啊過嚟做俾大家睇咯。今日其實做咗好多嘢啊，啲咩添啊嚇？今日我除咗教做三個餸，我就楊輝嗰啲椰絲就食埋添啦。咁啊炒花生好正，係點樣攞椰子嗰啲絲衣咧？咁而家食啦，唔好講啦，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Happy New Year！好。